嘢嘅 couples 咧，如果佢做晒呢啲嘢咧，一定分手。有時可能佢做咗一啲嘢，可能係少少嘢，我真係會覺得哇好 man 啊！突然間可能打個電話揾唔到人啊，或者即係個伴侶可能係約咗人食飯，佢都然即刻好焦慮。Hello， 又嚟到男男女女加點情趣嘅時候啦。Hello， 李嘉敏教授。Hello Alison。係又有 Kevin，亦都有我 Alison 咧陪住大家嘅。我哋今集講緊呢個話題咧，都係我諗好多人都會想知，好多人都會想問。咁希望都可以幫到大家嘅一個話題。不過首先提提你，請你 subscribe 嚟我哋 ETNet 嘅 YouTube channel 啦。咁我哋就每一個星期都可以準時同大家見面啊嘛。嗱，我哋呢個話題咧就係點樣可以令到個關係更加持久嘅咧？哇！呢個係一個人生嘅好大嘅課題。咁同埋即係我覺得個 partner 真係好緊要，係嘛？即係咧我好記得一句啊，即係叫做咩咧？即係 choosing a partner as choosing a set of problems。即係你揀咩人咧，就等於咧你揀一 set 乜嘢嘢嘅問題。好灰啊！咁都係㗎，其實係我好記得有個即係 study， 我睇完笑咗出嚟嘅就係咩咧 ？Health psychology， 佢發現咧嗰啲男性咧，如果儲咗一個惡婆，即係經常咧即係機關式咁樣樣掃你，即係鬧佢咧，原來佢係好容易有心臟病啊！長期都好刺激，係啊，每日翻去都好刺激。係啊，對呢啲男士咧，我哋深表同情嚇，咁樣希望可以幫到手啦呢一集咁樣。係嘅，嗱，其實關係要持久咧，我相信都有好多唔同方面嘅配合啦。首先，大家嘅溝通要做得好啦。我都聽聞過咧，有啲嘅心理學家或者係一啲嘅 couples therapist，佢哋就會講咧，唔好怕鬧交。因為你肯鬧，即係你肯講出你心入邊嗰個問題、嗰個嘅難處，咁只不過係在乎大家鬧交嗰個過程係點樣鬧法咯。係啊，同埋係你點樣去處理咯，咁樣。咁啊好得意啊！你即係提翻即係呢個 study 咧，咁就另外咧就諗起一個即係非常之著名咧嘅心理學家 John Gottman。咁佢咧就其實係一路咧去研究咧，就係超過咧4萬對 couples。哇！咁佢好犀利就係話佢即係睇嗰啲 couples 咧。頭嗰15分鐘點樣係去相處，點樣去講嘢咧？佢已經係可以預測到咧呢對即係 couple 究竟到最尾會唔會分開？而嗰個咧即係accuracy 咧，即係嗰個準確度係講緊94% 嘅喎。睇相都冇咁準喎，真係好犀利。咁但係咧，佢其實咧又唔係睇相嘅，因為咧佢係好 scientific 嘅。就係咩咧？就係佢可以有一啲咧即係嘅指標去睇嘅。即係話乜嘢嘢嘅 couples 咧，如果佢做晒呢啲嘢咧，一定分手。咁係有啲咩咧？係咯，係啦。第一樣嘢佢會去睇咧，就係有冇一個即係 harsh 嘅 startup 啊，即係話有啲 couples 咧。一見到面咧，就已經係起晒槓嘅，即係好準備去嗌交嗰個款啊！一坐低就睇你唔順眼啊！係啊，就即係覺得係篤眼篤鼻咁樣樣咯，嚇，或者係即係下下都要窒住晒。唉，你識咩啊？唉，你永遠係咁嗱，即係其實講嗰啲永遠啊，你即係其實即係盡量要去避免咯，嚇咁樣樣，即係你好似判咗人死罪咁樣嚇。咁嗱，呢個咧就係其實第一個指標咯，嚇。第二個指標我自己咧就覺得係。即係真係值得注意嘅，即係嗰個對大家個 partner 嘅情緒。而當呢個情緒呢一種情緒出現咧，咁就其實基本上咧都係分手收場啦。係咩咧 ？Contempt， 即係藐視啊！即係嗱，佢未必係用個口去講嘅就係，即係係即係好藐視你啊咁。睇你唔起啊！但係咧，你見到佢啲眉梢眼角啊，即係佢會覺得即係。廢啊嚇，或者係食乜啦咁樣，你會見到佢表達到呢一個咁樣嘅情緒咧，你會好知道咧就係嗰對 couples 咧到最尾都唔係好 work 噶啦，係因為其實咧鬧唔鬧交反為唔係一個指標，鬧交只不過就係話啊，即係我可能同你對一件事裏邊我有唔同嘅睇法嚇，可能係有唔同嘅情緒。咁但係咧，去到咧就係話蔑視或者藐視咧，基本上就係冇乜得掹㗎啦嚇，因為你其實都已經係覺得佢唔配你啊嚇，或者係覺得即係佢唔達標喎咁樣樣，呢個就係即係我哋要去注意咯咁樣。咁好啦，仲有一樣嘢咧，會去睇翻佢哋嘅 body language。原來咧好多嘅即係咧遲早會分手咧嘅情侶們啦嚇，或者夫婦們咧，睇翻佢哋 body language 咧，佢哋講嘢咧，就算嗌交都好啦，佢哋其實唔係對住
大家嘅。哦，示範下先，係咪即係嗰啲啊？即係嗰啲啊，即係正連嗰啲啊對都唔想對住你嚇，或者係講嘢嘅時候，佢其實你睇緊佢哋嗰個心啦嚇，即係如果係即係感情好嘅咧，就算唔係我對住你咧嚇，其實都係一個即係共通可以係即係到最尾係可以 merge 埋嘅一個點啊！但係你會睇到好多咧，即係唔係好咬完嘅 couples 咧嚇，其實咧可能有一個一路係咁喺度講嚇，一路就有一個咪喺度睇住電視咯嚇，咁就係唔係好想係對住對方嘅。咁呢個其實都係一個即係 signal 嚟嘅喎。居民連翹腳翹邊個方向都係有少少關係㗎嘛，都有啲潛意識嘅一啲即係微小嘅動作咯，咁樣樣嚇。咁除咗呢個身體上面啦，又或者係嗰個感覺上面啦，咁都睇唔起啦咁樣之外咧，仲有冇喺15分鐘之內睇得到嘅嘢㗎？哦，有一個我覺得其實咧都應該係一個好重要咧嘅一個 signal 嚟嘅，就係話佢哋嗌交之後，佢哋有冇一個即係 repair 嘅 attempt？好緊要，修補關係係咁如果咧係即係一啲遲早會分手咧嘅 couple 咧，就拗完，佢就跟住然後冇一個即係 repair attempt 嘅，冇修補關係，即係唔會話咁好啦，我哋點或者點，即係唔會有呢一種咁樣嘅 conversation 係出現嘅，咁就係嬲咯，或者係冷戰咯，係咁然後就即係大家就係即係唔出聲啊，或者黑面啊幾日啊，咁等啖氣過咗之後，咁當好似冇事，咁但係其實裏邊仲冇處理過，冇處理過嘅，咁反為咧就係發現咧，即係真係好long lasting 咧嘅 couples 咧，就係佢哋會係點咧？佢哋就算係有唔同嘅意見拗完咧，佢哋會係有一個即係修補嘅嘗試嘅嚇，或者會氹翻對方啦，係咪？或者會 say sorry 啦嚇，或者會係我哋其實應該要點啦，或者我自己我之後會點啦？有啲反省嘅，係會有一啲咁樣嘅動作咯。咁但係咧，去到真係一啲不咬完嘅 couple， 即係冇乜希望嘅 couples 咧，就可能連 sorry 咧都唔會講嘅咁樣樣。都感覺上係嘅。當你去到一個關係覺得冇將來咯，咁仲修補嚟做乜嘢咧？可能真係去到嗰一個位，咁就變咗大家由個身體語言開始，一路去到即係內心入邊最心底嗰句，都已經係唔想再一齊啦咁樣樣。係嗱，唔想去到呢個地步嘅話咧，就要睇下以下嘅貼士啦。咁點樣可以令到個關係長期都係咁有滋潤、咁親密嘅咧？呢個咧都係要講翻 John Gottman 咧，呢4萬個嘅即係 couples 咧嘅研究，佢發現咗咧，即係雖然有啲即係唔好嘅 signs 啊，我哋都要去注意啦。咁發現原來咧，即係話好恩愛咧嘅情侶啦，或者夫婦咧，佢哋都會有一啲咧嘅特質嘅喎嚇。咁第一個我覺得都好緊要嘅，就係佢哋係無論佢哋係幾耐咧都好咧，佢哋咧都係會係持續地係 show 佢哋嘅即係嗰個嘅fondness 啦嚇，即係嗰個嘅恩愛啦，嗰個愛意啦，同埋個 admiration 嘅。即係我覺得呢個好緊要啊。係㗎，即係當然啦，每個人都有唔同嘅 love language，係咪個嘅愛的表達都係唔同嘅，咁但係都要 show 下嘅。係啊，我到而家都 show 㗎。係咩？你點 show 㗎？係啊，幾廿年都會 show 㗎。即係有時我會覺得，真係你要由心嘅嚇，咁又唔可以好假，因為咧對方會知㗎嘛，係咪啊？又唔可以太浮誇嘅，即係會知。即係但係你由心，有時可能佢做咗啲嘢，可能係少少嘢，我真係會覺得哇，好 man 啊！咁要講出口㗎咯喎，講㗎我，係啊，咁你發覺咧就係其實。每個人都中意讚嘅嚇，咁我發現咧即係對方都好受落嘅喎。我都好識得揾呢啲位去讚一讚自己另一半嘅，即係尤其是係當你見到譬如佢肯為個家庭付出嘅話，咁呢啲真係要盛讚下嘅。係簡單如佢一次過攞起2部小朋友嘅單車，咁我哋話哇好大隻啊！即係嗰啲好基本嘅都要做一做嘅，真係有跟 show 啊嗰啲，即係呢啲都要間唔中掛喺嘴邊都唔怕嘅。會㗎，你即係大家。試下，你會發現咧就係對方咧，佢未必會去講任何嘢，但係你會見到咧，佢嗰個面部表情有啲暗爽嘅，係嘅，又甚至乎咧唔使直接講啦，可能直接講有啲難開口嚇，但係都可以有啲
斜線啊、曲線嘅讚賞，譬如話明明係想呢句説話話俾老公聽嘅，但係就對住啲仔女講，譬如話嗱呢個問題咧，梗係問全屋最醒嗰個啦，咁佢話邊個啊？咁樣佢話爸爸嘅話咧，咁就成功咗啦。係啊，或者就算有時咧，即係真係唔係話要面對面，可能而家咁方便 WhatsApp，老婆，我尋日覺得你好靚啊！哇，成樣嘢即係哇，今日應該有好日子過啦咁樣。但係你唔好喺老婆完全係嗰一日，第二日係冇諗過要化妝出門口，全日呆在家中嗰一個 look 嘅時候，你就尋日你好靚咯，兩回事啊！係啦，個語氣都好緊要，係啊，冇錯。嗱呢個係滋潤嘅方法啦，就點樣可以令到 keep 住恩愛，就係不斷都要俾到對方知道啊，我仲係好中意你嘅，我仍然係好欣賞你嘅。咁呢個第一步。喂，同埋咧，我哋講翻正話個 body language 嘛，即係其實我哋真係可以係即係啱反方向咁樣去即係去諗咯。即係如果我哋咁樣嘅時候係代表喂，我真係唔想同你講嘢，咁我哋多啲去面向對方啊，係啊，或者多啲嘅真係身體接觸啊，都好緊要嘅。因為其實另外一個理論，我諗好多咧嘅朋友咧都有聽過嘅，即係 triangular theory of love，即係其實一個愛。其實係咩成分去組成咧？咁樣嚇，咁當然有 intimacy 啦，即係有親密啦嚇。咁嗰個 passion 嗰個激情其實都要喺度嘅嚇。咁另外一個咧就係個 commitment 啦，即係你有幾承擔咧對呢個即係 relationship。但我發覺咧，即係好長嘅一啲即係關係咧，就係變咗淨係得 commitment，冇埋 intimacy， 冇埋 passion， 冇埋激情，冇埋個親密感，咁就其實就好 dry 咯。有啲叫咩？叫交功課。係啊。咁嗱，但係我哋咧即係去翻即係另外一啲嘅即係元素，你淨係得親密感，其實你朋友都得。咁所以嗰個 passion 先係咧，係你同即係對方一個真係好獨特嘅一個即係元素咯。咁當然啦，我哋即係隨住年紀啦，或者係真係耐咗嘅時候係少啲嘅，即係嗰個成分係個比例係少啲嘅，係即係跌咗落嚟嘅。咁但係就係我諗，可能我哋都要去靠自己點樣去經營，即係得閒翹下，得閒掃下背啊，係嘛？得閒錫下啊咁樣樣，其實咧就都要係即係靠呢啲身體嘅語言同埋接觸咧去維持嘅。係啊，好多時候咧，而家呢一個社會啦嚇，未必個個都會想話啊結咗婚之後咧有一個就留喺屋企，亦都未必係個個可以負擔得到呢一種嘅犧牲。咁我都近排睇過一啲幾有趣嘅文章，咁都有啲朋友咧就話而家其實喺呢一個年代點樣令到嗰個關係可以 successful 成功咧？就係你哋兩個都有成功嘅人生，你哋嘅 life 係 successful， 你嘅 love life 都會 successful。因為當你兩個都有各自嘅生活，有自己嘅圈子，有自己嘅成功成就嘅話，你將呢一份嘅自信帶翻嚟佢哋嘅關係入邊咧，都會令到大家可以更加互相去欣賞對方啦，更加多嘅話題咯。係啊，因為你咁樣講咧，就即係即係提醒咗我咧，即係有一個即係我哋即係心理學裏邊咧會去睇翻就係一啲即係壞咗嘅 relationship 嚇，即係點樣樣咧？其實都會睇翻咧，即係當中咧嗰啲人嘅 personality 嗰個性格係點樣樣嘅嚇。咁我哋會睇嗰個 attachment style。咁有一種咧嘅依附人格咧，就係叫做即係 anxious 嘅 attachment style。即係話佢對人際關係咧係非常焦慮嘅。咁呢啲咧其實個伴侶好慘，因為佢其實係即係咧佢個世界就係完全係 focus 上佢即係伴侶個世界。咁變咗可能好多時候咧，即係呢啲咁嘅人格咧就係，突然間可能打個電話揾唔到人啊，或者即係個伴侶可能係約咗人食飯，佢都然係即刻好焦慮，或者諗咗好多即係好負面嘅嘢嚇。咁其實咧就變咗好多時係令到即係個伴侶咧係好窒息咯。咁其實呢個咧就係即係同你正話講嘅相關。即係如果你有自己嘅世界，你有自己嘅自信同埋好治癒嘅地方咧，其實都係一種魅力嚟嘅。因為我哋即係之前有一集去講啦，點樣令到對方會覺得你好有魅力咧，就好得意嘅，就係你有少少神秘感咁但係咧又唔好 play hard to get，即係你都係好 approachable 嘅。咁嗱嗰個神秘感咧就係嗰個即係魅力所在。咁所以我覺得咧就係有時
就唔使要咁 attach 嘅，或者唔需要係咁黐實晒嘅。係我去邊度都同你一齊去。係啊，咁其實每個人都有自己嘅即係自己嘅世界啦，同埋即係自己嘅 privacy 啦咁樣樣。咁所以我覺得喺呢方面你講得好啱喎，即係其實如果大家都係有個自信出嚟嘅時候，咁一定係1+1大過2咯。係啊，完全係覺得真係要 celebrate each other，唔好淨係咧 exclusively 將你攬埋，淨係自己獨霸佢，咁樣未必係一個最健康嘅做法啦。今日咧唔該晒 K 文，亦都多謝你嘅欣賞，多謝你嘅收睇啊！記住咯噃，如果有啲咩想我哋去特別喺下集關注嘅話咧，歡迎你 comment 俾我哋又可以啦 ，WhatsApp 又或者 email 俾我哋都得㗎。下個星期再見啦，拜拜！如果想緊貼最新最齊嘅生活消閒資訊，即刻下載 ETNet 財經生活 App，或者上etnet.com.hk 睇啦。